好啦，第一日入場咧，見到呢度咧牆身咧就都要整整先嘅，係啦。譬如呢啲咧，之前批咗灰，但係咧就冇散到，係啦，一粒粒一笪笪嘅，係啦，呢啲都係。跟住就係啦，呢啲地方啦，即係批咗灰，但係冇散嘅，唔知點解。係啦，呢度都係嘅，係啦，門口都係啦。如果整咁油嘅話咧，呢啲咧就會有即係個樣照喺度咯，就好核突噶啦。咁所以咧就買咗啲架撐。首先咧就買咗砂紙，係啦，散佢，跟住就出鏟。咁如果有啲窿嘅地方咧，就用呢隻咧平底漿咧執佢，係啦。咁然之後搞掂咗個牆身咧，就會用咧就索水絲蠟，係啦。索個底油之後咧，等佢乾咗咧，先有先再油嘅，係啦。而家咧就攞砂紙咧就散滑，盡量散滑個牆身先，係啦。而家開咗。好啦，跟住咧就啱啱咧就用個砂紙啦，過一過啲牆身凸起嗰啲灰啦，係啦。譬如呢啲啦，都已經咧就盡量咧就整滑咗佢噶啦，係啦，呢啲係啦，盡量整滑啲啦，係啦。但係呢啲咧佢真係太過凹凸啦，就即係你唔鏟冇辦法處理到噶啦，係啦。呢啲咧整就散滑晒噶啦，係啦。同埋個天花啦，都有少少嘅，都散埋噶啦。最大笪咧就係依笪啦，係啦。而家咧摸落去咧，佢個凹凸感都唔係好重嘅啫，係啦。跟住就執完呢度啦，就開始咧就索個水絲奶嘅，係啦。就依隻，係啦。水性固底漆啦，做個底油啦。索咗之後咧，佢就等佢乾咗咧先入，佢個乸性就會高少少咯，係啦，即係就會揦住啲牆身嘅粉塵咁樣咯，係啦，油落去個效果就比起冇索嘅話咧，就會固定少少咯，係啦。而家咧就溝稀佢啦，係啦。溝少少水，呢度就大概1/5水到啦，係啦。溝到一半以上到，大概7:3到啦個比例，係啦。油完咧，等佢乾咧之後就油得個面油噶啦。